個講幾錢啊？你想買嘛？幾錢啊40蚊條歌， 40蚊個係半都喐先。日本嗰個，你一隻都咁勁嘅。係啊。你係我有喺唔停啊！我嚟。等大姨，等我嚟。唔係，因為你老人家等我嚟。哎呀，你個好仔啊！唔係，佢哋我好幾個老婆。我好幾個老婆。我想表姐咩啊？你嘅表姐幾大先80幾。 80幾，哇！你介紹個80幾唔得，幾大？有咁多驗喎。見到啊？咁多驗喎。啊，港門搞嘛，我係港門啊。有冇話唔得㗎？有啊，唔得。唔係。第班啲仔先嚟病一個先病一個。冇我哋嗰個都5、6個老婆嘅。哇！你話，哇！你唔夠力。唔係啊，你連個公務員連個靚唔靚㗎？你話唔夠力㗎，就所以話唔夠力㗎。唔夠型喎！好，係有冇爛先喎？啊，當唔怕，對有硬口連嘛，咁我唔係。你有廚房㗎？廚房咩廚房啊？茶廚房㗎。即係要結個婚先唔係？你都教壞人嘅。其實每一世教壞人成咁樣濕水。我幾廿歲，你又幾廿歲，我好後生啫。我頂你都嗱，我你賣啩？40蚊啊嘛。係啊，嚟，漚起先。